嘅煮食比賽可以話係一場跨越時代嘅交流，將流傳咗超過100年嘅5道經典粵菜，用嶄新能源嘅科技重新呈現。參賽者用太陽能板發出嘅電力儲存喺電池，再供電俾電磁爐煮食。5個隊伍背景各有不同，咁有年青人，有長者，有家庭主婦，有親子組合，仲有專業嘅營養師。咁呢種多元其實好有意思，要建構一個可持續、更加低碳嘅社會，亦需要全民參與，先可以真正凝聚力量，推動轉變。今次咧都睇到咧，可再生能源咧都唔係遙不可及嘅理念嚟嘅，而係人人咧都可以喺廚房開始做到，共同參與呢個生活嘅實踐。中電125年嚟同香港並肩同行，唔單止咧就推動低碳嘅能源轉型啦，亦都以穩定嘅電力守護萬家燈火，亦都透過各式各項嘅精彩活動，將可持續零碳生活咧真正帶入我哋大家嘅日常生活裏邊。記得要買第幾級嘅標籤啊！最慳電，我見到好多個1字啊，非常之開心啊！3、2、1，請咁多位嘉賓 hold 住啊，撳落去為我哋充電，充到100% 啦！希望透過今日嘅廚藝交流同埋體驗，能夠啟發更加多人一齊參與低碳生活，用低碳電煮食成為大家嘅日常，融入每一個家庭每一餐飯之中。成全經典，創出零碳新主義。